先生入咗去裏邊好熱㗎，但係點解我仲覺得咁凍嘅？你攬實我，咁你攬實我啦！我從來都唔攬女人，你咪當假同性戀咯！我真係頂你唔順啊！點解？點解啊？喂，遠順啊，係，田中先生，真係好對唔住。遠寧嘅我打，似乎未曾完成喎。係，我知，係我哋錯啊，我仲未聯絡到遠寧。我唔理，你應該清楚遊戲係點玩嘅啦。係，我知。再見。入嚟，先生，我嚟執房㗎。嗯。咪執咗房咯。先生，你叫佢嘢嚟咗。係咪？啊，擺嗰度啊！如果遠順真係出賣咗你，你會點？我都唔知，希望佢唔會啦。田中先生，遠程嘅遊戲已經玩完啦。住！做咩拋我？咪喐！其實你一早就知道，我殺婉玲嘅柯打係有問題，係咪？係。你好嘢！做我哋呢行，遲早會有今日㗎。你唔怪得任何人嘅。但係我一直都咁愛你，唔通殺仔真係要無情嘅？每次見面，我都同你講，我係唔會諗明天嘅。做殺手根本就唔可以有情。
Ôi, cậu xem Trang. Trang là gì nhỉ? Qua tới bên Pháp kìa. Cố gắng học thành tài rồi. Em trở về quê thăm chị nhé không? Chị ơi, chị yên tâm đi, em biết rồi mà. Em học thành tài, nhất định về kiếm chị đó.因為呢個我係咪好蠢啊？你明知阿 Ken 會開槍㗎啦，係對唔住啊，咁你咪蠢咯。阿嵐，對唔住啊，家姐。點解？點解會係你？如果要問嘅，應該問點解我哋會喺呢度？點解你做咗呢行？唔係每個難民都可以喺法國讀書㗎。你做咗幾耐2年。2年。你一直喺度呃緊我。係，但我亦都估唔到你都做咗殺手。你今次嚟係要殺我？我接嘅 order 係殺2個人，除咗佢之外，就係你。你都殺咗一個啦，仲等咩嘢？你仲唔喐手？我手唔到手，因為你係我家姐。唔係，我唔係你家姐。我細佬喺法國，我細佬喺法國讀緊書，我根本就冇你一個咁嘅細佬。家姐，我夠想好好地咁讀書，你知唔知法國佬點睇我哋啊？佢哋當我哋係屎忽鬼啫。喺學校上緊堂嗰陣，我俾人拉入廁所，揾煙頭攔我，用刀片戒我。你睇，仲有10幾佬棍喺後邊擺埋嚟，做屎忽鬼嘅感受你知唔知啊？
走啊！果然是好貨啊！你啲貨都唔差，不過你要的價錢實在是太貴了一點，是嗎？我啲貨唔憂賣嘅。如果你玩唔起嘅，我冇所謂嘅。你放心，我們一向做生意都很講原則的。咁咪合作愉快咯。嗯，那就這麼說了。
樣叫講原則啊？好唔守規矩啫。你又很守规矩嘛，你的價錢每次不同，早晚玩完。哼！别开枪啊！我投降。誒，彪哥，彪哥，你喜歡怎麼樣就怎麼樣，你放我一馬，那些貨就送給你了吧。放心啦，我會俾你一個痛快。不要，不要！
談判專家嚟咗未啊？仲未到啊，Sir。真係麻煩。裏邊嘅人聽住，如果再唔出嚟投降，我哋就開始行動啦。哇，乜唔熱鬧？阿 Sir，哇！乜你而家就嚟啊？裏邊咩人境啊？4個劫匪喺裏邊挾持部分嘅人質，我哋有幾個伙計仲喺上面監視緊㗎。喂，我仲未講完㗎。喂，小心人質唔好亂嚟啊！咩啊？裏邊咩人境啊？入邊好亂啊！有2個伙計受咗傷啊！差人放低槍！點啊？走啊！冇事嘛？冇事。細佬，點啊？報告。死差佬啦！聽到。寶叔，你點啊？冇嘢，仲頂得順。真嘅？呢鋪冧咯。帶晒佢哋上車。嚇！有鏡俾啊，而家冇嘢睇啊。嗰個兩件，冇嘢睇噶。喂，你哋2個啊，份 report 聽日擺你台面啊嘛 ，right？打啦！加油啊！快啲加油，睇啦佢上！分開！你唔使攣㗎，我哋就撐你㗎，喐佢啊！快啲打低佢，打低佢，上！繼續！
點會痛唔痛啊？你話咧？我諗應該好痛喎。上嚟！停手！停手！睇下，咩事？犀利啊！冇事冇事。冇嘈冇嘈冇嘈啊！你哋分開。今日練習，黃組贏。妹頭，火雞咧？吓？唔知啊。死仔爆，餐餐係咁嘅。你公司就嚟噶啦，快啲駕動架車啦！做緊啊！喂，靚仔，架車搞掂未啊？掂未啊？未啊！shit！哇，有冇搞錯啊？做咗成朝架車連蠟都未打，你點做生意㗎 Sir？咩啊 ？Hell you？Of course，你邊位？我喺呢度老細。喂，老細，你今日好靚仔喎！對唔住，我開工。呢個死仔爆啊！呢個真係唔使做啊！啊！依家呢度你係老細定我係老細啊？做咗我哋十乜啲咁嘅戲，你離晒譜嘅。喂，上車行。陳生，冇嘢冇嘢，冇嘢。唔係有話，而家好啦好啦，你等我5分鐘，我即嚟嚇。辛苦個命。妹頭嚇，我而家出去，你搞咗啲嘢佢。我知啊，跟緊啲啊。哦。麻煩。小吉，火雞咧？喺裏面啊。你又攞啲客架車出去玩啊？玩你個死人頭咩？啲車唔試點知得唔得？火雞。乖。哇，你偶像嚟咯。咪玩我啦。喂，頭先見你老闆黑黑面咁行咗出去嘅，你又衰咗咧。唉，慣噶啦，濕水。曳啊！彩蝶啊，你飲咩啊？我買俾你飲啊。唔飲啊？要去接子彈啊！喂，乜佢今日出嚟咩？係啊，我就睇下你邊個得閒陪埋我一齊去啫嘛。我得閒啊，我陪你去啊。去你個死人頭咩？係啊，快啲去換衫啦，得個講字。我知啦。等我，好快啦，等埋你啊！哇，你老友啊！如果你哋走晒咧，咁你老細翻嚟唔見晒你哋，咁點啊？咁點啊？咪咁咯。即係點啫？咪即係咁咯，有小吉喺度啊嘛。小吉，小吉，我得噃。哇！小吉，你好嘢！係走就唔好擰翻轉頭，出咗去醒定啲做人啊！喂，你為咗我即刻拉翻入去啊？喂，出嚟啊！上車。哇！你終於寫得翻出嚟啦！哎呀！送俾你㗎。喂，做咩啊？開 party 啊？你話點就點啦，死黨。送俾你。哇！你翻校啊？翻校啦你！喂，子彈啊，我見你一排科咗喎。走啦，好啊。企喺度。乜水？你當自己係乜嘢啊？見到個老豆連招呼都冇舉，你點做人個女啊？乜我有認佢做老豆咩？你冇老豆，唔通係石頭爆出嚟㗎？師奶咩料啊？我而家話俾你哋聽，嗰邊嗰個係佢老豆。哇！咁你係佢老母咯喎？我係皇家香港警察，咁你滿意未啊？你講完未啊？咁多嘢講去做修女啊？白痴！靚妹，你講嘢唔好咁串喎。Madam 啊，人哋嘅家事你無謂理咁多係咪？阿西伯，我同子彈飲杯嘢，放心啦，冇事嘅。早啲瞓。嚟咯！Madam，身份證啊！頂你個肺啊！我真係唔明啊，你咁都忍得佢嘅？
數錢啦！你係咪忍者龜託世㗎？妖！咁耐㗎啊？點解咁耐？仲未嚟嘅？放心啦，就到㗎啦。好痛啊！你頂住啊！我驚頂唔順。唔會嘅，冇事㗎。點啊？係兄弟，點解喪哥咁耐都未到㗎？食心夾嚟緊啦！大佬，喪哥，點解咁唔小心啊？點啊？冇事啊嘛？我冇事。喪哥，而家得翻我哋兩兄弟咋，咁我哋唔使再講。我知你哋好搏，知呢班兄弟出咗嚟做已經預咗㗎啦，唔好諗咁多嘢，知唔知啊？啊，批貨咧？喺晒度啦，喪哥。咁我哋啲錢呢？放心啦，我會燒俾你哋。咩意思啊？大喪哥，我唔要錢，你唔會殺我？唔係啊嘛，有錢都唔要？唔要，我真係唔要。唔得，我話過要燒俾你，我一定要做嘅。你唔好殺我，我求你唔好殺我啊！垃圾！飲杯！是但嗱，我同你飲杯啊！好啊。以前啲衰嘢就當黑板字抹晒佢。抹晒佢，抹晒佢，係啊係啊，一定要抹晒佢喎。總之明天會更好啦吓。好啊好啊，你錄音室啊，講嘢有回音嘅，你講唔答。你做乜嘢啊？成日都恰佢㗎。係啊。嗱，你偶像撐你啦，乜你講嘢啊？玩我啦，唔玩你玩邊個啊？我玩你玩你咪賺佢知啊！我玩埋你啊！嗱，唔好食啊！唔好亂嚟啊！子彈啊！如果你第二日啊有乜嘢要幫手嘅咧，記得嚟揾我喎啊！得啦，我會啦。你得㗎啦你。喂，收手！哎呀！喂，我又係接緊你，自己嚟啊！喂，你知死啦！你哋淋人哋啦，係啊！有時間多啲上嚟玩啦。好啊。誒，小姐，唔好意思啊，阻你一陣。咩事啊？呢張係我卡片。律師？我有個朋友開部電影，想揾個女主角，我覺得好有條件。想唔想試下？咁即係點啊？如果想試下嘅，我諗我可以推薦你，機會唔係成日有嘅。如果有興趣嘅，不妨考慮下。如果再輸我就唔玩噶啦。淡定啊，唔使驚佢啊。冇嘢，啊林你，哎呀喂，嗱，放手你做乜鬼啊？又係我搞咗，哎呀，冧你。喂，咁耐嘅？咁開心你吔屎啊？唔係啊，頭先電影公司幫我拍戲啊，女主角嚟噶。咩戲啊？唔知啊，不過有劉德華、黎明同周星馳嘅。係咪啊？乜冇成龍同周潤發咩？你忍住俾人呃啊？小心啲啊！唔會㗎，嗰間公司專拍西片㗎，好大間㗎。香港啲垃圾站夠大咯，咪又係裝垃圾。咁咪係咯，傻啲㗎。咁豉油都冇壞啫，火雞河。你試親我即刻飛你個死八婆！呢個世界咧冇咁着數㗎，醒少少啊！醒少少啦，碌角咁。而家輪到4號台嘅朋友唱歌。喂，到我哋唱歌啊！係咪姊妹先？行啦！喂，行啦！兩位想唱咩歌？唱咩歌好咧？唔好啦，上到嚟唔唱好魚㗎。係我唔得㗎。嗱，你唔唱我反面㗎。喂，唔好阻住晒啊！唔唱。先生唔好意思，咪輪到你翻來先啦。咩啊？我等咗好耐啦，望咩望？我而家要唱啊！算啦，先生，不如我哋合唱啊！嗱，你用無線咪，我哋兩個人用一支咪，算係咁啦啩？靚妹，你玩嘢啊？你想點玩啊？靚妹，你講咩啊？你同我講咩啊？你聽唔到啊？死 B，你落嚟捧場定玩場啊？坤哥，唔使講啦，
有咩唔妥嘅，叫你大佬同我講。呢個場我睇嘅，你杯酒我請，走。唔使錢我都走咯。仲唔走？坤哥，多謝晒啦。執生啊，靚妹。哎呦，我好驚啊！兩位小姐，嚇唔好意思，唔緊要，你慢慢玩。誒，只係話你鞋啊。喂，唔准走，槍。冇啦。誒，一陣間我送你翻屋企啊！你講乜嘢啊？冇，我係話叫你今晚陪我瞓啊！係佢哋啊！八婆，我識到好串喎。八婆，你邊度啊？兄弟，我聯興社嘅，咩事先？唔關你事啊，八婆，我問佢。喂，兄弟，我係皇家香港警察駐港蘇格蘭場特種反黑聯盟地下軍特別行動組高級指揮部總督察火雞啊 ！You know me？ 唔好打啊！唔好打啦！火雞，你點啊？你點啊？你有冇事啊？火雞，點啫你？喂，我呢邊啊！走！喂嗱！走啊！港台啊，江寧總台，港位度發生械鬥。子彈？會？我哋兩個差唔多2年冇一齊打交啦，嗬？你冇退步啊？仲係咁 fit？梗係啦，假假地都黑帶4段喎。巴閉啦！其實有陣時諗下，咁又同人霎氣，又好似冇乜謂咁。冇計㗎，依家咁嘅環境，忍一時係俾人小丙，退一步就俾人打鑊勁。你制唔制啊？我都唔明你點解仲要出嚟行嘅。嗱，你一個做差佬嘅老豆啊，偏偏你就嗱，再講反面㗎。OK，sorry，我講錯嘢啊。喂，咁你諗住點啊？聽日揾大佬，睇下有冇嘢諗啦。你嗰個大佬靠唔靠得住㗎？我呢鑊傷人17都係佢帶挈嘅，唔揾佢揾邊個？不如我陪埋你去啊！你唔使返學咩？哇！返學咁仆街嘢你叫我做啊？姊妹你好狠毒喎！我費事咧，叔出嚟 check 你啊！嗱，再講我反邊個？係咪啊？反咪反，我你都反啊！大佬，條數收咗翻嚟啦。合張我條數咧？條冷攤話冇錢，話要拖多幾期喎。個冷攤擺門啫，揾人中佢一鑊，即收啊！食飯啦，多謝大佬。精神啊！大佬，子彈嚟咗。喺度等我。
大佬，子彈，幾時出嚟㗎？冇幾耐啫。點解唔通知我一聲啊？等我揾人接你啊嘛。你個 friend 啊？係啊，大佬啊，我有啲嘢想同你傾。行開啊！嗱，子彈，我咁多個細妹入邊最睇就係你嘅啦，有咩你咪同我講咯。我想同你攞啲使用。我唔係唔想幫你，我呢排真係好唔掂噃。我同你攬咗呢鑊嘢，我依家夠唔掂啦。嗨，靚女，點稱呼啫？唔使咁酷係嘛？同你食餐飯啦。嗱咁啦，我最近個兜啊唔夠人用，你成日氹掂你個 friend， 落去嚼翻幾粒鐘，咁咪乜都掂啦。你唔係啊嘛？嗰個係我姊妹嚟㗎。傻妹，呢個世界笑貧不笑娼，你咪咁都唔明係嘛？大佬，我今日嚟係同你攞錢，唔係帶個姊妹嚟俾你搵錢㗎。喂，子彈，唔係咁同大佬講嘢嘛？你收聲！咪嘈！你而家當我死㗎？嗱，大佬幫你揸住。姐仔，你叫咩名啊？咪叫姐姐仔咯。你同子彈好熟嘅？幾咯？嗱，如果子彈有事，你幫唔幫佢先？大佬啊！行開！點啊？你到底幫唔幫佢啊？咁你想我點幫？好易啫，你嚟我度做翻幾日嘢咪得咯。哦，做工人啊，冇問題。梗係舒服過做工人啦。嗱，你唔出聲，我當你應承噶啦噃。放心啦，我唔會代薄你嘅。大佬！做雞，搵你老母啊！走，我幫拖咋？呢兩個大圈仔已經證實咗，就係上次打劫珠寶工場走甩咗嗰兩個劫匪嚟嘅。我哋都相信係人幕後指使佢哋嚟做嘅。你嘅意思係話，一係就分贓唔勻，一係就係佢哋龍女雞作反，所以俾人滅口。我哋唔抹殺呢個可能性。你哋而家打開 file 睇下最後嗰一頁啦。我哋懷疑最近一連串嘅劫案都係由佢幕後指使嘅。呢條友我以前拉過佢，佢名叫錢寶，花名叫大喪，以前仲係二打六嚟嘅，不過最近好似炸得好快。點解會咁啊？呢層我唔知。而家我將呢單 case 交俾你哋，希望你哋早日破案。Yes sir。佳叔，等我嚟啊！佳叔，唔好意思，有條數一定要我去收嘅，所以遲咗。遲2個鐘頭啫，我仲等得。孝敬你嘅，企晒喺度扮 model 啊！快啲叫人啦！佳叔，大叔，今日我約你嚟，係想同你講關於。得啦，大佬，你電話？喂，講啊！啊？差人？哦，3幾萬啫嘛，咪賒俾佢咯。啊？冇咩事唔使打俾我啦。Q 煩。係咧，你頭先講咩話？
大喪，嗯，你喺出邊搞乜嘢我唔理，不過我話俾你聽，樹大會招風，凡事都唔好去得太盡。哦，江湖有江湖嘅規矩，火頭點得太多，第日想收翻就難啦。阿細啊，出去攞2籠叉燒包俾街叔食啊！係。街叔，如果冇咩事，我走先。喂，你而家算點啊？喂，你當大佬冇多啊？喂，喐你啦！大喪，到底你想點？好心你俾啲家教啦，啲僆冇大冇細，你點做辦事人啊？啊？其實你都唔化嘅。而家咩環境啊？冇錢做人大佬，好辛苦嘅。你而家想作反啊？啊？錯！豆潤咁細嘅單位，我冇興趣啊。等我教精你啊！你最好係收爹，安安樂樂咁過埋呢個下半世。如果你仲係咁食古不化嘅，我會嬲㗎。試下啲。試下啲，大叔。有乜貴幹啊？好耐冇見啊！家族會議啊！呢單珠寶劫案，請你翻去協助調查。嗯，好啊 ，call 我。喂，你都想玩嘢啊？你想攞呢啲我得閒得㗎，你唔好咁野蠻得唔得啊？咩啊？你講咩啊？咩啊？客氣啲喎！講啊！講啊！你而家大晒啊！想攞料嘅咪入邊嗰隻嘢啊！單位領導人龍頭大佬嚟㗎，call 我，call 我啊！你老母啊！忍下氣啊！屎忽鬼！跳咩啊？叫好大個天啊！淨係你識跳啊！人哋死㗎，繼續玩啦！哦，自摸8番啊！你話你幾撲街？你打人咩啊？你應該話邊個撲街話？我話你咪話你，做咩啊？你咁家產，你話我撲街？呢啲叫做死撲街啊！喺度嘈冤巴閉，加埋成幾百歲，總似僆仔咁，唔輸得咧就唔好打，收台！收台啦，開心啦！都9唔搭8嘅，我哋繼續，到你啦！唔好入啊！唔好入！唔好入啊！都話你屎㗎啦！嗱，輪到我啦！大佬走啦！走咩走？企喺度睇。我哋唔識喎。唔識學。喂，你哋要揾啊，大佬啊！嚟啊！哎呀，真係面人嘅，快啲啦！肥啊！哎呀，快啦！你落地行啊！等陣。做咩啊？我係淑女。Let's go！飛棋不停兩 Q，咩飛棋啫？隻 Q 崩咗啫嘛，我都唔想㗎。有冇搞錯？咁都唔算數啊？咁隻 Q 係崩咗喎，關我鬼事咩？咁都要罰㗎，啱唔啱先？啱咩啊？嚇！你咩喺度同我講嘢啊？需唔需要斬你個唔得鏟啊？阿叔，咩事咁嘈啊？彩蝶，乜咁好嚟探阿叔啊？係啊，我今日特登同埋班 friend 嚟探下你㗎。唔使返學咩？放假嘛。嚇！子彈，好耐冇見咯喎，去咗邊啊？嚇！佢去咗第度玩啊！我哋翻屋企先啊！好啊。等我一陣。丟人啊！彩蝶，你哋好。彩蝶你哋叫佢咩？冇大冇細。大小姐。嗱，呢鋪當你輸，今日就贏住咁多先，下次再打過。阿叔，我哋行啦。又輸啦，又屈啊！唉。嗱，你哋一個二個當喺自己屋企咁，唔使同我客氣㗎。正所謂食得是福，後生仔食得就要食，咁先至會生肉㗎嘛。又嚟啦，就好似我咁啫嘛。睇下嗱啊，我雖然係幾十歲咋，就因為食得多，所以係先至 keep 得咁 fit 啫嘛。哇！細伯果然身經百戰喎嚇！呢啲嘢啊，唔係我作大啊，條條疤痕都有段古㗎。咩
古啊！嗱，趁今日咁高興，等我講啲歷史俾你聽下。唉，你食飯啦。嗱，呢一條咧咩嚟㗎？咩嚟㗎？割盲腸啫，唔關事。盲腸啊！但係我心口呢一條咧就緊要咯。當年喺東方戲院門口，我俾4個人圍住我嚟斬，唔好意思啊。結果對方全部入晒廠，我先至俾佢哋揩咗啲嘢啫。都算係咁啦。哇！英雄啊，英雄啊！咁仲未算啦，你睇我心口呢2條仲巴閉啊！當年我一個人喺澳門大三百，哇！嗰種情形真係講你都唔信啊！我行下行下，突然間4方8面衝一紮人過嚟圍住我一個人嚟斬，咁點啊？我梗係發圍啦！細人仔，你出嚟示範下。唔好客氣啦，細伯嚇。於是乎，我右手擋佢一棍，左手擋佢一刀，一招青龍出洞，再嚟一招雙龍出海。我咁多條疤痕呢，就係咁嚟㗎啦。不過有一條仲犀利啊！喂，有乜 Q 嘢啊？你個女冇翻過屋企啊？唉，都唔明你哋點解會搞成咁樣嘅。大姨媽，如果你發覺你嘅親人犯咗法，你會唔會拉佢？或者一陣間點環境啊？講唔掂，剁佢老母，執生啊！當年我老婆為咗少少錢就同人帶粉，俾我拉咗，收尾喺監度自殺。唉，哦，所以子彈認為係你累死佢老母，乜都同你撐到肯。呢啲係我爭佢嘅啦。傻啦，說話點可以咁講嘅咧？咁你養到咁大啊，條數係點計啊？但係佢而家咁憎我，你教我點做？計我話咧，啊，不如飲杯啦。係佢哋啦，係佢老母！老友，唔該，我係差人，同我 call 白車。哦。喂，寶叔，掂未啊？喂，你彈佢啊？係啊，唔係點啊？食餐宵夜都麻 Q 煩，我掹槍掹得遲啦。喂，冇講笑啦 ，report 點寫先？你搞掂佢啦，你得噶啦。呢啲嘢不嬲都係你搞掂噶啦。又係我？唔係點啊？唔好講咁多，睇佢死得未？呢啲人啊，死咗都唔抵可憐啊！哦。你搞少陣得唔得嘅啫？生理需要啊嘛。啲貨翻嚟啊，點齊佢，後日要交俾人嘅。哦。唔錯啊。等陣啦。大佬啊，租官打嚟㗎。喂。得啦得啦，你幫我拖住佢，執生啊！大嫂，你估你仲係以前啊？九唔搭八，有個袋食過世啊？吓？咁你想點啊？齊30萬，唔使你還，我養多隻狗冇問題。不過你以後就要聽聽話話。有啊。
企度。誒，乜度？咁早啊？請飲茶。冚 Sir，發生咩事啊？係咪俾人打？冇事啊。佢問你係咪俾人打啊？講啦。唔係，我自己跌親啫，冇咩事，我走先啊。差人之中，你都算八卦啦。擺上！做咩你哋？捉住我！放手啊！打埋牆啊！咩啫？火器啊！咩頭？做咩啊？差人可以打人啊？喂，你講咩你？咩頭咁啊？講咩啊？行啊！喂，你做咩啫？唔好令我哋難做啊！咩頭？咁你而家想點啊？有咩事翻親我先講啊！啊！咩頭？翻親佢先講啊！係咯。睇你點死啊！對唔住啊，錢生，呢件事我哋會作內部處分，只要有咩冒犯之處，我就俾警方向你道歉。咁啊唔使。喂，不過以後要你隻馬配翻隻眼鏡喎，費事個好人當賊辦啊！你講咩你？Shut up！都唔玩得嘅，超！我俾個忠告你哋，以後搞好警民關係。阿 Sir，你唔使再講啦，我哋而家係放長線，唔係叫你捉蛇。點知你而家搞緊咁嘅嘢出嚟？我講嘅全部都係事實嚟㗎。咁又點啊？個伙計俾人打單 case，我會查㗎啦。Thank you, Sir。你而家先擺低證件同配槍喺度，攞假休息下先。等投訴科份法佬搞掂咗先再講啦。喂，你今日好似唔係幾開心咁嘅。冇嘢啊，或者姨媽到啦。乜姨媽到都會唔開心嘅咩？係啩？誒，你有冇聽過一首歌啊？咩歌啊？錢係會繼續嚟。收翻埋佢啊！唔係咁係嘛？你咩態度啊？係咪咁就反面啊？你諗過啦。你真係麻 Q 煩啊！喂，收聲！冇得還㗎。冇咪冇咯。你想點啊？四妹掟呢棟樓㗎。係啊，點啊？呢鑊嘢你唔輸翻10萬8萬出嚟，我唔肯佢哋㗎。你唔好去搶。講咩？點啊？邊邊啊？講啊！俾你老母啊！走啦！我睇下。我又奸夫女嚟㗎。好叔啊，食飯未？喂，食咗啦。喂，裏邊有低嘢，你最好跟啦。咩料啊？好似話係你個女嚟喎。唔該晒。唔該晒。
阿姐啊，到底你哋幾時先講嘢㗎？佢哋係咪你哋嘅仇家？嗱，如果你再嘥時間咧，我可以告你哋兩個阻嘥辦公㗎。Madam 啊，有強姦冇逼供㗎，我都唔識佢哋講咩。寶叔，西巴，你究竟要衰到幾時？你再群埋嗰班咁嘅人，遲早會死你自己嘅。西巴，其實唔關子彈事㗎，係因為收聲！有書你唔讀，有屋企你唔返，搞到自己人唔似人，你覺得咁樣好舒服咩？阿 Sir，你講完未啊？唔好叫我阿 Sir，叫我阿爸。我爸你老母啊！你邊忽似啊？西巴，死都要爆！我今日一定要打死你！你講乜嘢啊？隨便打到啫，咩啊？喂，你個仆街，你憑咩打我啊？冇啊，子彈，你冷暴手啊！唔好拉住我啊！冇資格打你！你有咩資格打我啊？喂，你係我邊個啊？唔好阻住我！我今日碾死個衰女，放開我，打死佢！唔好拉住我！你坐我地先啊！我哋走啊！你做咩打我？叔啊，頂人揾行開！有咩見到頂人先啦？翻嚟先講嘛。你同我坐定喺度做咩？你咁打我！唔好啊！喂，你捉住佢做咩啊？想輪奸啊？我而家嚴重警告你，我唔理你有咩理由，你身為一個警務人員，應該知道點樣做。你唔可以亂嚟㗎，明唔明白？我教你啫，唔通咁都唔啱？寶叔，我想你清楚，我並唔係想干涉你教女，但係你應該清楚呢度係差館，唔係你屋企。你明唔明白我意思啊 ？Sorry Sir。究竟我哋走得未啊？想走就合作啲。唉，13246，放咗佢哋。仲未同佢落口供喎。得啦，有事我孭。Yes Sir。誒，走啦。仲唔走？西巴走先啊！子彈。就算你唔當我哋老豆，但你始終係我個女。如果你喺出邊有啲咩麻煩，希望你會嚟揾我。西巴，我會睇住佢噶啦。火雞啊，佢哋到啦！妹頭，生日快樂，生日快樂！多謝。嚟啊！哇，有冇搞錯啊？等死人咩？你估我想嘅咩？我哋今日俾啲癲狗咬親啊！咁你有冇睇醫生啊？要打針㗎。唔係嗰啲啊，我係話頭先撞咗子彈嘅大佬啊！咁點啊？唉，唔好再講仆街啦，正人渣嚟嘅。我一早話咗你噶啦，呢啲咁嘅人靠唔住㗎嘛。有機會啊，我實劈翻個冚家鏟一鑊㗎。算啦，喂，你哋而家都冇乜蝕底啊，係嘛？今日開心，唔好講埋啲衰嘢咧。OK， 做嘢啊！吓？做嘢啊！哦，彩蝶啊，我買咗你最中意食嘅蛋糕啊，過嚟啊！行開啊，坐啊！哇，好嘢！喂，今日好似係你生日喎。係啊。點解好似搞到我生日咁嘅？是但咯。阿 May 咧，仲未嚟啊？喂，小雞，發個輪俾佢啦。冇人聽喎。不如等埋阿 May 嚟先切蛋糕啊！好啊，你話事啊？咁啊乖啦。伙計啊，有時間不如坐耐啲啊！我驚你冇鬥志咋。睇下點？簽好啦。Good， 陪我飲翻杯香檳啊！只要你乖乖地，我擔保你唔過梅艷芳。嗱，呢杯就預祝我哋合作愉快。多謝。
請埋佢。結牌，切又要輸嘅，有冇搞錯啊？又係我最多，最多就畫佢咯。暈啊！老細，啊？鴛鴦啊？凍定熱啊？點知啊？伙計，咩事啊？有冇搞錯啊？你點做生意㗎？啊，咁大隻戒指點先？啊，算點啊而家？啊，唔出聲扮啞，即係點啊？有冇點啊？叫老細出嚟傾偈啦！咩事啊？子彈？班傻啊！咩事你有眼睇啦？信唔信我起身好撲你啊嗱！咁你想點啊？子彈啊，唔好嘈啦，算啦。唔好意思啊，呢餐我嘅，對唔住啊。你講嘢啊？食咗啲咁嘢，等陣我班 friend 有事咁點啊？咁你想點啊？就咁啦，係咁以封翻5毫子利是，咪算咯。俾唔俾啊？咁咁咩咁唔使賠啊？我邊都有一隻啊，咁點先？哇！老友，你睇呢隻咋？你算執到啦，我邊嗰隻仲大啊，仲識飛添噃。喂，我而家好似睇唔到有曱甴喎。唔好意思喎。八婆係咪想玩嘢啊？玩咩啊？你想點玩啊，靚妹嚇？走啊！唔 like 啊咪？八婆，你好嘢！唔好搞事啦！你得㗎啦，咁都委屈。咁嘅人乜都對唔住自己啦！你幫我追仲炒魷喎，天理何在啊？啊，家長似炒你魷咁啊！是但啦，兩姊妹炒你咪即係炒我，係咪？係啊！做咩？靚妹，我話你聽啊，我係黑社會嚟㗎，快啲俾翻啲錢我。咁即係帶我啫，錢都冇咯，毛你要唔要咧？要啊！你攞翻嚟！唔好嚟啊！冇啊！啲錢我呃翻嚟啊！俾你喎！冇啊！我㗎！嗱，你攞翻嚟啊！唔係俾啊！喂，唔俾啊！你條撚蛋點揸車㗎？喂！你話我啊？咩料啊？細伯，子彈，喂，唔好咁啦，細伯叫你啦，去啦，聽下講乜嘢嘛。子彈，有嘢快啲講啊！我好唔得閒㗎。喂，你搵次客氣啲得唔得啊？師姐啊，我同你都係局外人，呢啲嘢無謂搭嘴啦，嗬。好。子彈，今日係你媽死忌，我想同你食餐飯，得唔得？啊，其實呢啲嘢一年一度好應該嘅，嗬，子彈。喂，你頭先又話唔搭嘴嘅？我話唔搭嘴啫，冇話唔插嘴喎。喂，大佬啊，你口臭啊！不如就當俾面你阿媽，我真係好希望你今晚會嚟。細伯，子彈自然有分數噶啦。如果冇咩事，我哋走先啦，行啦。喂，望乜 Q 啫？要嚟嘅自然會嚟噶啦，行啊！餐飯啫嘛。兩位有位未啊？哦，搵人。隨便啊。佢哋喺嗰度啊，行啦。係啦，怕乜嘢啫？嗨，喂，坐呢度，坐呢度先啱啊！細伯 ，Madam， 我哋算準時啩？喂，你行咁快做咩？等埋我先得㗎。阿妹，你飲多2杯喎嚇。阿妹，坐定。
攞車啊！係啊！咁啊，阿美，我攞車啊！咩啊？喂，咩？我你去邊啊？想走啊！你俾我走啦！走啊！喂，你走咗我點算啊？點知你啫？喂，阿美啊！喂，你應承咗我直落噶喎！老豆，喂，做咩啊？呢幾日你去咗邊啫？我揾你唔到嘅，究竟發生咩事啊？唔知啊，你冇問我。阿美，呢班咩人嚟㗎？係咩人嚟㗎？講啊！你講啦！翻嚟，翻過嚟。阿美，我送你翻去。嗯。走啦！行啦，喂，咩事？阻頭阻勢啊！差人，你唔好喊啦！你憑咩推我朋友埋牆啊？喊啦！又係你個仆街，今日又想玩邊科啊？佢哋想夾硬拉尾走啊！或者人哋係做龜公噶啦。靚妹，我可以隨時過你毀謗啊！你收啲啊你！我而家圍你拐帶失蹤少女，你點睇啊？大葉啊，算啦。放手啊！細伯，我哋想同阿尾走先啊！要走咪走咯！話走就走啊！咩啊？有咩唔妥嘅？拖多我鑊啊！仲唔走？走咯！走啊！先生，我勸你唔好搞咁多事。係咯，斷估你都唔會同香港差佬玩嘢㗎。我哋走。正一垃圾。呢度啊！等埋啊！快啲啊！阿妹，阿美，你喺邊啊？阿妹啊！唔好理我啊，唔關你事啊！你又喺度玩邊科啊？我唔想見到你。你講乜嘢啊？動手啊，伙計！阿 May 啊，趁而家人齊，有咩事你咪講出嚟咯。我唔想講啊！今日嗰班究竟係咩人嚟㗎？我唔知啊，唔好問我。阿 May 啊，你講啊！我哋實幫你㗎。係咯，唔使你哋幫，你哋冚唪唥扯。你夠玩夠未啊？咁叻你又唔好鋪頭，你當你自己咩啊？成班人出嚟睇你做戲啊！伙計，你而家算點啫？有咩事咪慢慢講咯。阿 May 啊，到而家你仲唔肯講？有嘢你快啲講出嚟啊！呢幾日死去邊啊？係咪真係做雞啊？係啊，我係做雞啊，咁點啊？你講乜嘢啊？你夠膽你講多次，你講多次死八婆！唔好啊，唔好咁啦！哎呀，你一係話俾我聽你唔中意我，如果係我即刻飛咗你！伙計，你收聲啊！阿 May，你講啦，究竟發生咩事啊？我唔想㗎。放手啊！佢哋逼我㗎，佢哋仲拍埋我錄影帶啊！阿 May，你唔好咁啦，唔好喊啦。唔想㗎。老細，係阿 May 喎，俾佢入嚟咯。哦。哎呀！你仆街老細邊度？你做咩啊？你同我收聲啊！射佢！射佢！係咪佢？係咪佢啊？講啊！仆街！死仆街！個變態喺邊度？快啲交翻名單出嚟！哎呀！踩佢！快啲講，病喺邊度？真嘅，快啲講！再唔講，我懟冧你！我擺咗櫃桶啊！
喂，我哋走得未啊？快啲啦！子彈，走啦！嚟啦！我話俾你聽，以後你再點出嚟咩？我閹咗你！火雞，走啦！走啦！係啊！死啦！火雞啊！走啦！火雞你流血啊！同我記住個電話。係。醒定啲啊！哦。快啲啦！嗱嗱諗啦！一間半間同我搞掂佢啦。係。睇路啊！慢㗎！叻仔，咩事？扮嘢！扮嘢！你做咩打我？黐線啊！打你就打你啊！幫手！細路子啊！佢哋攞批貨啊！點解啊？火雞，交翻啲嘢出嚟！火雞點啊？家產啊！你冇走啊！火雞好啊！阿飛佢哋咧？係喎，唔知邊咧？走！睇你咪識飛，貨啊！俾翻啲貨我。都唔知你講乜，喐佢啦！子彈！包裝！你啊！我仔，你點啊？行開啊！停手！你冇亂嚟啊！你好打得啊！冇亂嚟啊！快啲落去揾佢哋啦！流嘢！走！做咩啊？呢邊啊！阿妹佢哋喺邊度？阿妹佢哋喺邊度啊？咩事啊？佢哋打劫啊！係啊！追佢哋啊！差人！我食濕米走啊！冇用啊！錯啲啊！帶佢老母走，走啊！起身啊！你點解要咁做啊？我都唔知會搞成咁噶。唔知阿尾佢係俾佢累死啦。你哋唔好再怪子彈啊！咁而家點做啊？你教我啦。交翻啲嘢俾人啦。唔得，就咁交翻啲嘢俾佢哋，咪盞送死？唔通啲嘢仲緊要過佢哋條命？係咪啊？我冇咁講，我就係想諗個好啲辦法啫。諗得2蚊份啦。我哋淨係想攞翻餅帶咋？你做咩攞埋人啲嘢走啊？係，我係貪心，係我唔好好地安分做人。你估我想咁做嘅咩？我都唔想做衰人噶。不如報警啊！而家報警，我哋大家都有麻煩噶。你教我點做啊？你話啊？好，
呢單嘢我一個人孭起佢。子彈，你唔好拉住我啊！子彈啊！放手！世伯，世伯，阿叔，我去過學校揾過你，佢哋話你好耐冇返學。點解我唔可以得個生生性性嘅女？點解你要同我講大話？阿叔啊，對唔住啊，其實世伯，其實都唔關彩蝶事㗎，一日最少都係嗰班冚家產。唔好再講啦，或者係個天注定，我老虎仔呢一世都要出嚟行古惑。阿叔啊，究竟你得罪嗰班係咩人啊？阿叔啊，你唔係想話？點都好啦，呢係我親手養大嘅，唔通我睇住你死咩？呢鑊嘢等我拆掂佢啦，放心。不如我同你一齊去。唔使啦，佢話明要我一個人去。但係萬一有咩事咁點啊？我老虎仔出生入死咁多年，咩場面未見過啊？阿叔啊，呢次真係靠晒你噶啦。係啊。放心啦，佢哋唔會有事嘅。阿叔，你乖乖地喺屋企等我翻嚟，唔好讓我擔心啊！我去啦。你要小心啲啊！我咧放喺度，放嚟先啊！世伯，世伯啊！我哋走啦！我唔走，我要報警，我要拉晒佢哋。唔好亂講嘢啊！快啲走啦！我要拉晒佢哋啊！我唔走啊！走啦！你放手啊！走啦，未？放開我啊！放手啊！我要報警拉晒佢哋啊！快啲走！走啊！咩啊？走啦！唔好埋你啊！咪話我唔俾面啊！我劈你㗎！係點啊？老叔。食嘢。哇！你咁早約我出嚟咩料啊？我有個好消息講俾你聽啊！中咗六合彩啊！上次人哋話俾人打過伙計啦，俾 ICAC 啊咒咗佢啦。抵啊冚家產啊！咁即係點啊？咁即係話你上次俾人投訴打人嗰份 file 啊自動 cancel 唔成立啦。咁我咪可以復職？開心啦！喂，寶叔啊，份早餐買幾錢啊？16蚊啫嘛。哦，我俾夠20蚊唔使找，呢餐我請。哇！你咁闊佬啊！梗係。喂，咁早有料到嘅？好似喺嗰邊啊！喂，我哋係咪差人嚟㗎？係啊，做咩？咁仲唔過去擺一擺？喂，唔好讓我啊！
阿 Sir 咩料啊？咩料啊？我幫唔幫到手啊？前面燈柱掛咗幾條鹹魚啊！各位聽眾，現在係一項特別新聞報告。今日下晝3時40分，喺佐敦碼頭發現3具中國籍男女屍體。經警方初步調查結果所得，懷疑呢3個人遭遇仇殺。警方由死者身上面發現嘅身份證明文件，得知佢哋嘅姓名分別係文老虎51歲、張小美20歲、黃小妹23歲。警方現將此案交由九龍總部兇殺組進行深入調查。特別新聞報告。會嘅，唔會㗎！你話俾我聽，冇可能㗎！係你害死我阿叔嘅，你點解要咁樣做啊？你賠翻我阿叔俾我啊！你賠翻我阿叔俾我啊！嗰啲你冷靜啲，唔好衝動啊！你而家殺咗佢點啫？佢哋唔會翻生嘅。如果唔係你，我阿叔會死啊！再跌下啦，我講。你賠翻阿叔俾我啊！你斬死佢！你定知？唔好動啊！唔好衝動啊！你聽我講，你聽我講冇？雞啊！唔好再嘈啊！好收聲啊！我知我對你哋唔住，不過我會俾翻個交代你哋。子彈，小雞，子彈，彩蝶，你聽我講啊，我哋唔可以再亂嚟噶啦。但係大家咁多年朋友啦，唔通你真係睇住子彈去死咩？你唔好再講啦！